車仔我咧都帶埋無敵星嚟添啊！無敵星仲不但止，佢話好多好想將呢個咁寶貴嘅福音帶俾大家。佢話我都想邀請大家咧一齊咧，哇！都希望咧可以為到大家咧祈禱啊！佢都希望我哋今日聽到呢個信息之後咧，無敵星都話：如果我哋願意祈禱去跟隨耶穌嘅話，一生一世藉住耶穌佢嘅話語、佢嘅教導，原來我哋都可以一齊去到光明之地。如果你哋都好想一班 Mario 嘅朋友仔一樣，唔係靠自己要跳過去嘅，唔係靠自己飛過去嘅，係要靠住耶穌基督呢條寶貴十架嘅道路去跟住佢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一齊咁樣去祈禱啊！所以呢刻車仔咧，我想邀請你哋每個人咧都一齊咧跪喺度，我哋一齊咧都跪喺度，跪喺度，我哋一齊都起身跪喺度，啱唔啱？各位，Let's bow down together. Nina bow down together. 當我哋跪喺度嗰時候咧，車仔咧俾10秒時間你哋咧去眯埋眼諗一諗，喺過往你哋嘅日子裏邊，你哋係幾時認識過耶穌？你哋幾時真係跟到耶穌？你哋真係發覺咧，我哋生命裏邊咧有時都好多嘢啊！不過今日藉住今日機會咧，我哋可以一齊祈禱，因為耶穌佢話佢愛我哋愛到底啊！所以呢一刻，我請你咧眯埋眼自己，試下眯埋眼，係啦，好好啊，做得好好，試下眯埋眼，佢喺度寫咩啊 ？Close your eyes. Close your eyes for 10 seconds. That's good. 10秒之後咧，車仔咧一齊咧就為到你每一位在座嘅每一個耶穌所愛嘅人咧為你哋祈禱。耶穌佢話好愛我哋，佢話你只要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咧，你就能夠得往呢個光明之地嘅方向可以去到。佢話你願意承認自己嘅軟弱，承認自己以前嘅錯失，承認以前好多時有時嘅貪心，有時咧唔肯聽爸爸媽媽話。有時咧有啲嘅驕傲，有啲自私，但係唔緊要啊，因為咧耶穌話佢嘅寶血洗淨咗我哋嘅罪啊！耶穌佢話咧佢愛我哋咧愛到底啊！就好似今日無敵星帶個信息嚟同我哋講，只要你哋一班人一齊祈禱啦，係神會原諒我哋，會寬恕我哋。只要我哋願意接受、承認耶穌成為我哋生命嘅主，成為我哋嘅救主嗰時候咧，我哋一世人裏邊就能夠去到呢個嘅光明之地。能夠去到呢個嘅平安，去到一個充滿喜樂嘅地方，能夠咧我喺生命裏邊更加有一份嘅生命嘅氣息，因為耶穌佢話佢係耶穌，佢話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佢，冇人能夠見到佢。依家咧，我哋一齊再安靜，放低晒所有嘢嘅時候，車仔為你哋每一個祈禱。如果你話好想同車仔一齊祈禱，你喺心裏邊咧跟我一句咁講。好，請大家安靜之後咧，3秒後我哋大家一齊祈禱啦。親愛嘅天父，我感謝你，我能夠認識你、相信你、接受你，成為我生命嘅救主。我願意一生跟隨你。我願意放低我嘅嘢，我願意接受耶穌你嘅愛，同其他身邊嘅朋友、家人、爸爸媽媽一齊去呢個光明之地。天父，你打開我嘅心門。我接受你，你就係嗰位創造呢個世界嘅主，你係唯一嘅神。我願意今日11月5號2023年立志去一世跟隨你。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義祈求，
你話我冇祈禱到啊，我冇喊濕濕啊。如果有一日有人同你講，我哋可以用其他嘅方法去信呢個光明之地，你同佢講話 no way， 得一個方法。耶穌佢話佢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耶穌，冇人可以去到天父嗰度，係咪啊 ？Yes， 舉個手嚟 yes 啊 ！Yes，thank you。你知道你係耶穌所謂嘅救贖，借個聖經你話先。如果你話，哎呀，頭先睇嘅內容係中文或者英文或者車仔講嘅嘢你唔清楚，都唔緊要喎，因為車仔同我香港好多嘅羊仔、大車、細車、巴士、電車，我哋咧準備咗份小禮物俾大家。呢份禮物咧就頭先呢個動畫故事裏面嘅一啲嘅內容，不但止，如果你打開咗佢之後咧，有張好個特別嘅字，我哋一齊咧試下打開嗰張紙係啲咩嚟嘅咧？又或者頭先個信息太好啦，我想俾我身邊嘅朋友，哎呀，不過我個朋友咧講英文嘅喎，都唔緊要喎，因為呢份嘢裏邊咧有個 QR code， 你揾到佢出嚟咧就揾一段咧關於英文㗎。又或是我頭先其實好想祈禱㗎，不過車仔你太快啦，都唔緊要喎。當你打開晒呢份嘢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車仔嘅禱文咧都係寫咗喺呢度啊。你可以翻到屋企慢慢睇，然後慢慢同我哋天父嘅上帝咧，我哋一齊咧再讀多次都可以喎。係啊，呢度啦，冇錯啦。可能讀到頭嗰5個字嚟聽下，睇你睇唔睇到先。頭5個字嘅中文。頭5個字係咩？睇唔睇到中文啊？頭5個字係咩？記唔記得？呢5個字係咩？睇到啊？不但止喎，呢份嘢咧係有一班人一齊咧，好有心去準備俾你哋㗎。佢係嚟自香港，佢哋想嗰啲説話，想同大家。